譬如阿 Max 啊，你成日同人哋去催眠啦，又教人哋去催眠啦嚇。咁啊，我呢幾年咧就猛咁去研究點樣顯化啦 ，manifestation 就係咧心想事成啊嘛嚇。咁啊，我喺度諗咧，催眠實係有好大幫助，可以幫人哋諗嗰樣係得嗰樣嘅喎，係嘛？你實會做呢啲嘢㗎？我哋係按住你頭先講完全一模一樣咁做。係，我哋甚至乎比你已知嘅好多嘅所謂嘅secret啊、吸引力法則啊，或者點樣落訂單啲，我覺得更加務實、更加貼合。係咯，所以催眠點解會咁科學就係因為我哋認為啦，你去想心想事成咧，我有去睇翻阿長哥啲片，多謝阿長哥俾啲 link。最主要係一個狀態㗎嘛。係啊，咁同埋入邊咧，要真係要同你講一樣為天所用咧，即係個天都覺得喂，你嗰樣嘢係啱㗎啦。咁咧跟住咧佢就會 complete 你咧，你就會實踐到、顯化到。係啊，譬如我有聽到你講啦，清洗啦，啲肯定句啦，又或者甚至乎點樣去託付啦，我好中意睇嗰段片嗰個部分。咁入邊咧就係話，因為咧你點樣許願都好咧。其實譬如你而家點樣講啊，或者嗰樣咧，嗰個都係一個我哋所謂講頭腦嘅狀態咯。OK，咁催眠咧就係提供咗一個好特別嘅部分，就係話佢好知道咧咩叫頭腦，咩叫下邊嘅潛意識。咁但係入邊咧中間咧仲有一個咧，佢叫做防衛機制咧。催眠某個層面就係將個防衛機制拆走咗咧，直接將你裏邊想要嗰啲嘢咧擺落去，係啦。而且佢入邊咧所謂嘅為天所用咧，即係都同你哋好吻合，就係話咩？譬如舉一個例，你想要財富，個個都想要啦 ，OK 咁樣。你得到咗財富之後，其實你會做乜嘢咧？我覺得呢個就係個天會唔會吸豬仔俾你過關嗰部分就係，喂，你原來有咗錢之後，你係有遊艇做，你仲見到入邊個個都話就想做好事嘅喎嚇，我想幫人嘅喎。但係係呢度咯。但係真係，我覺得催眠就係好真實嘅，就係話你唔單止睇到你自己真實嗰個入邊嗰個，你見到個願景，你甚至乎去創造個願景喺入邊。去做，我覺得好多人所謂嘅落訂單或者去俾一啲叫做我想要一啲嘢，佢哋就係做唔到一個講法，就係話，當你真係達成到做到之後，後尾其實你會產生啲所謂嘅 behavior，跟住啲 behavior 就會出啲一啲叫情緒，即係你會產生啲咩行為，跟住會產生啲咩情緒。如果個情緒潛意識係接受嘅話咧，佢會用個講法就係話，弗洛伊德咁講咯，話我哋入邊嗰個潛意識個力量咧係比出面嘅意識咧係2萬倍嘅。係啊，即係話當佢如果都覺得呢樣嘢 OK 啦，你得到嘢之後咧，你嘅人生會更加美滿同健康。因為潛意識咧某個層面就係我哋嘅監察者嚟嘅，佢最主要就係保護住我哋嘅健康啦，保護住我哋裏邊所有嘅一切啦。所以其實意識點解咁難去進入去潛意識，就係因為佢入邊有一個防衛機制守住，就係喂，你唔好亂搞，我唔使你今日又許願又係咁，聽日許願又係咁，或者個樣。總之你許完個願，我入邊覺得 OK 啦，咁你咧就可以去實踐。咁催眠咧就係去好真實地去揾到 define 到，就係話你想去一個譬如好富有嘅願，咁你就去睇下你自己真係裏邊切切實實。譬如舉一個例啦，同頭先講一樣，喂，原來有咗錢同你講一樣，我真係會做好事嘅。咁後尾但係原來你所謂做嗰啲好事咧，你入邊係你都唔係好有感動或者各樣嘅喎，咁有啲人會譬如好似我咁樣，我自己都好中意貓狗嘅，所以嗰啲流浪狗、流浪貓嗰啲咧，我成日都會捐款啊或者各樣咁。咁但係其實某個層面，我喺度睇緊，我咪就係做到咁咯，即係我最多就係做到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如果我有錢，喂，可能有幾百萬或者幾千萬，我自己去。唔單止長期幫呢啲人，甚至乎我去到佢哋嘅地方，見到喂呢度唔妥喎，嗰度真係嗰啲鐵籠真係要翻新咯喎，或者各樣啊咁，即係出心出嚟幫手，你入邊嗰個 emotion 更加大嘅時候咧，所以你得到嘅速度會更快。我覺得催眠係俾我哋去確切咁去體察下，你究竟佢嗰個願入邊有幾多成係真係你係真實嘅，係啦，所以催眠係一個幾快可以就繞過咗個意識啊，嗰個叫防衛機制咧，直接喺呢個潛意識度擺嘢。咁我自己都係咁樣走出嚟嘅咯。我發現到咧，如果我許嗰啲願咧係根本不切實際嘅咧，即係有一日無啦啦我拜個博士咁好啊，你可以咁許願。跟住有咩入邊你再做深一層就係，咁你有拜個博士之後你會做咩咧？原來我見到就係咪又喺度威咯，哇幾威啊，自己喺度咁。其實實際可能對個社會係冇貢獻嘅喎，但係如果你話我攞拜個博士之後，我憑住呢拜個博士更加謙卑咁樣去做到好多嘢去幫手，因為
我借助呢啲明星權威，令到我幫人嗰個力度加大咧，咁樣就會搞得掂啦。催眠就係咁樣令到，咁樣令到心想事成嘅速度更加快咯。咁人哋會好想知道啦。嗱，譬如我而家想有一樣嘢啦嚇，隨便我箍煲，我就箍緊呢個煲咁嚇。咁啊，我嚟到你嗰度啦，我係你嘅案主啦，你點同我做？哦，OK，譬如舉一個例，你要箍煲啦，咁我哋首先去睇一件最重要嘅事就係，唔係你想箍，人哋係俾你箍噶啦嘛。OK，好啦，咁我哋要睇下就係，你究竟喺一個咩嘅狀態裏邊，人哋先會俾你箍咧？係啦。所以有啲咧係咁潑婦罵街咧，我會成日都話佢只會越走越遠嘅啫。不如咧，你俾你自己咧處於一個咧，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如果你對面嗰個人咧發現到咧，喂，你係愛佢啦，你關心佢啦，咦，原來唔係喎，呢個世界真係有啲咁嘅嘢，我以前睇漏咗喎。但係你要自己喺呢個狀態，即係同頭先講一樣，你喺個狀態之後，你會衍生啲咩行為？即係我變到你喺一個你願意箍煲嘅狀態。你點樣令到我變到呢個狀態？OK， 我催眠咗你啦，咁你喺入邊咧，而家我同你傾緊偈咧，我就算點樣講到咧，其實你個頭腦睇到嘅，你個潛意識咧係睇唔到嘅，因為點解咧？過多一陣咧，催眠即係而家你咁樣幻想到點樣都好咧，即係你一陣間食個飯去完個廁所翻嚟之後咧，嗰樣嘢就煙消雲散嘅。因為潛意識咧冇將佢擺落去變成價值觀同埋信念，唔會衍生啲行為出嚟嘅。但係我哋催眠咗你之後咧，佢入邊咧將佢擺咗變成一個價值觀同信念之後咧，你會見到你自己係好願意咁樣去做，你甚至乎你會進入一個叫我哋叫後催眠狀態。咩叫催眠後狀態？就係話，譬如舉個例，我催眠你減肥，我會同你講話頭先催眠完你啦，嗱，你留意下，你嚟緊呢個禮拜咧，你將會所有嘅諗法咧都會同減肥或者苗條有關嘅。你會發現到咧，你打開個雪櫃嘅時候咧，你都會留意，唔係揀嘢食喎，係嗰個力度。咦，你原來大力啲又會瘦少少。跟住你點樣攞支嘢出嚟咧？當然啦，你攞支嘢出嚟，你一定會更加 conscious，即係會更加去介意佢係咪有健康有啲脂肪啊？即係你會係 everywhere 咯。所以就係話催眠會令到你所有嘅睇法或者其實呢個同吸引力法則好類近，因為吸引力法則就係話，當你想要一啲嘢嘅時候，你擺你自己落去，你無時無刻都係做你講嘅朝思夢想啊，即係咁樣喺一個咁嘅狀態。催眠會令到你自己成日都喺一個咁 detect 嘅狀態咯，係啊，即係睇下，咦，我係咪呢個狀態裏邊就係咁啦。即係所以我覺得催眠係幾，譬如頭先箍煲嗰個啦，喂，你而家我同你講到天花龍鳳，即係你講到，哎呀，我細神劈我，我會咁，但係點知你見到佢就。你點解咁遲又講到嚟？你係咪又同嗰個人一齊？又或者你根本都唔尊重我咁樣？即係佢好快又去翻佢嗰個狀態。其實某層面冇用咯。所以催眠係俾我哋去好鞏固咁維持喺嗰個狀態裏邊。呢個就係我幫佢做箍煲嘅一樣嘢啦。咁每一次做幾耐度啊？如果係要做幾多次啊？或者譬如我就咁講箍煲啊。啱啱嗰啲咧正常 regular 嗰個國際認可咧就1個鐘。咁我覺得香港人就都係1個鐘，不過見多幾次咯。所以我寧願就係不如你見我3個鐘又見一次，咁我喺入邊我可以同你 repeat 好多次咯。我覺得幾次係喺一個叫做 role play 嘅狀態，即係我 set up 咗一個你嘅身份，然之後產生啲行為，但係你就喺個催眠裏邊係同我哋一齊喺度前進緊或者各樣。而且入邊有好多關於靈光一閃啊、靈機一觸咧，你會發現到知道自己點解做唔到，又或者點解咁做。你啱啱講個箍煲嗰個咧，我做嗰啲咧更加有趣就係咩咧？同你講一樣，佢係上嚟箍煲嘅。我做完催眠之後咧，佢就係話我唔再箍煲啦。係，佢係睇得到入邊知道，咦，其實我唔係要再咁樣去做喎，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入邊嘅靈光閃靈機一觸咯。總之，我覺得佢釋放到就係一個好好嘅部分咯。又係我講嗰句咯。You don't get what you want，you get what you need。實際上你需要嘅唔係要箍呢個煲。係想要同需要佢發現到，係你講得好好，係佢想要嗰樣嘢同佢需要嗰樣嘢唔同。我所以就係有陣時覺得好奇妙嘅一個部分嚟嘅。催眠係可以俾好多人去釐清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咯。聽你講真係好過癮嚇。好，即係我哋再講多啲再問你多啲嘢。好多謝長哥。